Ben bien, il a commencé à 1 heure dans le scoop. Il marche encore? Dans le fond du scoop, il va faire longtemps, en vrai, pas pire. It works? It's still working. Oh, good, good. ما نجبد تقلب انا غدر صغار بلا سيد دي بي جي direct. I can't drive home. Hey, you both take a picture. Take a picture. Hey. Take a picture. Take a picture. No, I don't want to take Take a picture. No, this is gonna be here. Be careful. Perfect. Thank you. 好啦，嚟到我哋嘅每一晚嘅 review， 睇我面紅啊，知道我飲醉咗酒啦，冇錯啦，今日係飲醉咗酒。今日禮拜四 ，Merry Christmas to all of you。咁啊，今日咧飲咗都幾多嘅，因為咧其實每一晚咧我哋飲咗酒都係唔使俾錢嘅。今晚我最後一次飲咧就係有2個 Spanish coffee 啦，再加埋 Jameson whisky， 我要少少，佢俾成杯我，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俾呢次旅行咧，起碼我飲咗酒成個禮拜都有飲到1000蚊嘅。Anyways，OK， 講翻我哋今晚嘅 review。咁啊，首先嚟講咧，我哋今朝7點半啦，一路去到5點半為止嘅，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首先我哋去咗呢一個嘅我都飲醉咗酒，面度我哋去咗個 cigar 個plantation 係有bees 啦，有cigar 啦，仲有啲乜嘢有 coffee 㗎。咁然後咧之後我哋就去咗食個 lunch。咁之後咧就有by the way呢個 lunch 喺 Lagoon 嗰度嘅，咁然後咧我想講就係話依然係冇水嘅。第3日其實我發覺咗唔係佢壞咗啊，係由4點到8點係越多人用咧，其實係冇水嘅。咁所以咧呢個地方叫做Calle Coco 或者 sorry 唔係叫 Calle Coco 係 Calle Paredon。嗱記住啊，小心啲，我哋唔係 Calle Coco， 我哋 Calle Paredon。咁呢個地方得2間嘅 resort 嘅。Calle Coco 有5間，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小小嘅島嶼嚟嘅。咁佢哋想買嘢食咧，有時買唔到嘅，佢哋只可以喺政府認可嘅機構買嘢食先買到，有時係分配唔到。好似今晚又係冇雞肉食嘅，第二又係冇熱水嘅，4點到8點，你話係咪搞笑啊？咁所以當大家去 check 呢一個嘅地方叫做 Calle Paredon 咧，小心啲。你問我係咪推薦，我都唔想講啊。呢個係4星啊，by the way係5星。4星係自己打上去嘅，值唔值得？唔值得。我有冇 complain？ 唔係 complain。佢嘅食嘢方面咧，真係唔得。間房係新嘅 ，management 唔得，但係全部啲人好 friendly。個 beach 同埋個 pool 係我哋會 miss 嘅，但係食嘢真係唔得咯。就所以記住呢個地方叫做 Calle Aston Auton，sorry Aston Paredon Paradon。小心踩雷，唔好嚟呢間啦。so far嚟講，呢間係最新嘅，3年左右。但係咧食嘢方面真係一啲都唔得。今晚我哋去咗邊度啊？墨西哥，講你都唔信啊！墨西哥有一道其他有道菜係 chicken 嘅，佢居然冇 chicken。Excuse me. Yes sir. Yes sir. Thank you. 佢居然冇 chicken， 咁又俾魚我，但個魚咧其實佢係應該係要包呢一個嘅 tortilla 嘅，即係tortilla。咁一個嗰啲好似皮咁嘅嘢包住啦，但係唔得嘅，佢完全係冇，即係話佢冇呢樣嘢咧，佢又俾條魚我，咁我覺得即係唔得咯。所以我想講係，如果你係 looking for 飲食嘅，即係如果你係呢個 trip 係 for 飲食嘅話咧，我覺得呢一個 Calle Paredon未必係啱你嘅。咁啊，可能係 Veradero 啊，甚至乎係第二啲地方係比較好啲咯。咁今日嚟講咧，我又去咗呢個地方咧，就係最後一站，就係呢一個嘅Speedboat， 你係睇我條片你見到嘅。咁但係咧，我想講係今日係 Christmas，
係一個 Christmas 嘅 paradise， 呢個地方好靚，一個 Christmas 嘅 paradise， 唔係一個 Christmas 嘅 miracle， 因為我隻船同埋另外一隻船咧，大家係黐埋一齊，另外一隻船咧就抌啲嘢俾我，我就作狀，哇！好驚！我手上有電話㗎，跌咗落水入邊。我再講一次，今日令我最深刻嘅就係我個電話唔小心跌咗落呢個水入邊。我哋係參觀緊呢一個嘅 lagoon， 咁喺呢個 excursion 入邊咧係有呢一個嘅 speedboat 嘅。去到第二個站係影相嘅，我跌咗個電話落個水入邊1.2米左右，係人哋嗰隻船嗰個 driver 嚇我，然後我炸低，好驚，但係我唔記得咗，原來我手嘅電話咧喺手上邊，我跌咗落個水入邊。你可想而知個電話係冇咗嘅。真心講句，我好驚。點知嗰個我嗰個揸船嗰個人咧，二話不說跳落水，幫我揾咗5分鐘，再至揾咗 iPhone 攞翻上嚟。我係預咗輸數，係要買個新嘅，但係佢幫我揾得上嚟。你唔好理個 iPhone 究竟仲 work 唔 work， 但係起碼個 iPhone 仲即係攞上嚟，我係好感激。嗰個船上面都話：哇 miracle 啊 ，Christmas miracle， 直情係冇諗過電話可以揾到嘅。咁所以我想話，啲人會覺得哇 Cuban 啲人好 nice， 好 friendly， 我好信任，我覺得係可能。佢哋靠加拿大人啦，但係無論點都好，人嘅本性係善良嘅。呢樣嘢係我想分享，我亦都會喺我小紅書會講嘅。但係我亦都想喺呢條片入邊講一次，就係話我好感激嗰位朋友，而我會喺 Trip Advisor 我會影佢呢幅相上嚟嘅。咁然後咧，今日我哋大致上係由6點鐘起身，7點鐘食早餐，7點半嗱臨去到個 front desk 嗰度諗住上車，點知等其他人8點上車嘅，咁就8點一路去到5點半，咁然後呢個女仔咧，佢係一個tourist 嚟嘅，即係佢係一個導遊，佢都話俾我聽3000個 peso， 大約係25蚊美金，點樣可以 survive 到咧？係因為美國政府對唔住，係因為呢個 Cuba 政府咧係免費教育，免費俾佢讀書大學，但係同埋靠 tips 嘅。而我去到每一個地方咧，其實啲人咧行埋嚟就俾啲嘢你，希望攞1蚊 tips 啦，甚至乎喺街度咧會有 hitchhiker 啦。大家知唔知咩 hitchhiker 啊？即係話你喺街度等車，咁然後你會咁嘅手勢，希望等人哋去載你啦。但係靠 luck， 因為呢啲人咧，如果係冇車載嘅話咧，佢有排等啦，係咪先？同埋佢話俾我聽，好多喺呢個 village 嘅人咧，都係做 tourism 嘅。因為佢哋除咗25蚊美金一個月之外，佢靠 tips 去維生嘅。咁然後佢哋喺每一個 resort 入邊咧，都係做一個 waitress 啊，或者一啲咁嘅工作啦。但係佢哋係要等到最後坐翻車翻屋企，大約係車半個鐘頭1個半鐘頭到2個鐘頭左右，即係每一日個半鐘頭，每一日個半鐘頭，即係來回3個鐘頭。點解要咁做呢件事啊？因為可以賺多啲錢咯。咁所以呢樣嘢咧係一個佢哋本身喺呢個地方古巴嘅一個呢個行業嚟嘅。但係咪辛苦？係嘅。所以我好身同感受。同埋佢哋冇電㗎，每一日得2-3個鐘頭電㗎咋。咁然後咧，我哋去咗個城市啦，叫做 Moron，OK， M-A-R-O-N 好似，你會見到啲相嘅。咁其實咧，佢哋都係比較啲貧窮嘅國家嚟嘅。但係我好 enjoy 今次嘅旅程。除咗食嘢之外，因為我可以見到呢個世界原來有咁多唔係我可以預知嘅嘢，咁啊所以咧我會更加珍惜我所有嘅，同埋咧我覺得呢個 trip 係唔抵嘅。點解？因為我俾咗4000幾蚊3個人，我 expect 啲嘢食係 OK 嘅，點知嚟到呢個地方係唔 OK。嗱，記住呢個島仔嚟嘅就係一個島，一個 island。咁我係咪應該去揀第二個咧？係，但如果我唔去，我點知啊？所以我覺得有時嘅嘢。你而家知道係唔抵，但唔緊要 ，at least you learn。所以今晚我哋食個 Mexico 嘅嘢 ，OK？ 尋晚係 New Year's Eve 嘅呢個嘅龍蝦，前日係 Canadian，sorry 係呢一個嘅Italian， 再前日就係呢個嘅 Brazilian，
巴西，最好食係巴西。Canadian 麻麻地，唔係呢一個嘅Italian 麻麻地。尋晚好好，不過係因為有呢一個龍蝦嘛。今晚簡直係唔好食。今晚呢一個就係叫墨西哥。聽日禮拜五啦，咁亦都我最後一晚，咁我揀咗一個風水，叫做風水餐廳風水。咁希望咧聽日可以同大家做一個報告比較好啲啦。咁無論點都好，係我揀嘅，所以我冇得怨。但起碼喺睇呢條片嘅朋友，我希望你明白，如果真係有機會你嚟到巴西嘅話，即係唔係巴西唔係 Brazil 啊，係古巴嘅話咧，呢一個嘅 Aston AUTON Cuba 唔係 Caya Perdón 咧，其實唔係一個我好推薦嘅地方嚟嘅，因為俾我4000幾蚊，但係我食嘢我係攞唔翻，我反而飲嘢啊飲酒啊任飲，你睇我面係紅晒。醉醉地，但係我都希望喺我有能力範圍之下去錄呢條片，因為今日依然係聖誕節。仲有啲咩講咧？今日有鱷魚個 farm 啦，有騎馬啦，有坐呢個 speedboat 啦。我最感恩係個 speedboat，我跌咗個電話落去水入邊，佢揾咗5分鐘先揾到我電話翻嚟。唔係個電話嘅重要性啊，係電話嘅相入邊嘅重要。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如果去旅行嘅話咧，一定要小心電話啦，特別係你喺水入邊唔好跌咗落去啦。有啲人揾咗2個鐘頭揾唔到，但係我揾咗我諗5分鐘啦，出師傅揾到啦。咁所以咧，我好感激呢件事情嘅。大致上錄咗10分鐘，咁都係大致上係咁樣啦。咁聽日禮拜五啦，亦都係我最後一日喺呢一個嘅 Caya Perdón。咁聽日我哋嘅旅程咧就係依然係游水啦。星期六咧，我大約係12點鐘要 check out 噶啦，然後5點幾咧就去機場，9點幾機，咁啊翻到多倫多咧就係會係1點幾。但係我覺得呢個旅程對我嚟講係一個 lesson， 係我開始去學習，同埋我希望嚟緊呢個2026年咧，我希望可以學一啲新嘅語言啦，包括係唔係法文喎，係呢個 Spanish。唔知點解咧？突然之間，我覺得好似好有用咁。但無論點都好，我只係希望喺新嘅一年，大家都可以有一個新嘅進展。11分鐘太長啦，錄到我自己都唔知講乜嘢啦。Anyways， 希望大家一個好愉快嘅聖誕節，因為喺而家呢個地方依然都係聖誕節。祝你哋一切順利、安康、開心，冇煩惱。Good night。